喂，好耐冇見啦，有好多師兄 PM 我，喂，做乜唔出片啊？咁因為好忙好忙嚇，嚟緊過年啦，祝大家馬年行大運啊，心想事成，一半萬利先啦，OK 嚇。因為自己有好多嘢做啦，亦都有啲師兄就話，喂，可唔可以幫我修復啲卡啊，或者處理好啲卡，或者想喺 grade 之前清潔好咁。可以嘅，冇問題嘅，你自己 PM 我就得啦。只要你唔介意嗰個時間比較耐啊，因為維修一張卡咧，唔係想象中3-2日可以做到嘅。咁呢個卡又好好啊，佢好似住屯門定大西北元朗區嘅，專登走出嚟旺角啊，交2張卡俾我。有2張卡嘅，一張就應該係足球比卡超，另外一張就係梵高比卡超。呢張咧就已經做到第3次嘅循環㗎啦。第一、第2次已經係非常之好嘅效果。做埋今次，我相信可以交還卡主㗎啦。因為呢張卡咧喺右下角咧係好有問題嘅，好似有個折痕咁樣㗎，都算幾明顯嘅。但係好似冇拍片啦。但係頭1-2次嗰個修復咧個結果非常之好啊。我哋可以睇睇呢張比卡超，佢原本咧喺呢個斜位差唔多90度角有個折痕嘅。我哋可以睇到直頭已經係消失咗啦，冇啦，非常之好。轉頭做埋清潔，咁基本上可以俾翻張卡個卡主噶啦。呢張非常之好嘅效果啊。折痕點樣做咧？其實我之前都有教過噶啦。亦都有啲卡友咧問我嗰啲加熱筆啊，我唔建議用加熱筆啦，因為每支加熱筆嗰個熱量都唔一樣嘅，佢係主要攞嚟做折痕一啲修復嘅作用嘅嗰個加熱筆，唔建議買啦。OK 嚇，呢張比卡超好靚啦，冇晒啦，完全冇折痕啦，反轉亦都好靚，因為卡主想攞去 grade 喎，希望佢有個好成績啦。OK， 轉頭就做埋清潔就完成啦。另外呢一張咧就梵高比卡超啦。呢張就搞咗我2個禮拜呢張。個問題係咩咧？好多白邊啦，頂部有2個好明顯嘅白邊啦，底部啦，角落頭啦。最大嘅問題咧，其實喺比卡超個頭嗰個位有個壓嘅。做咗幾次嘅循環，係咩情況咧？大概係喺呢一個位，呢一個黑色呢一點，佢頂帽個黑色點嗰度咧就有個壓位嘅。用我之前有教過嘅方法啦，噴些少水啦。然之後揾2塊海綿啦，即係而家我眼前你哋見到呢啲工具啦，攞幾個夾啦，夾住佢啦。記得咧，呢啲係冇得心急嘅，因為已經有幾個卡友同我講用呢啲方法，濕少少水咁，跟住咧就夾冇夾得太好，或者係用錯方式啦，搞到張卡咧就索晒水啊，直頭係膨脹得好緊要。最尾都救到絕大部分嘅，但係冇之前咁美觀啦嚇。因為修復卡咧係需要好耐嘅時間同埋耐性咯，我覺得。所以慢慢玩慢慢做啦，完成一張卡你會覺得好靚嘅。本身呢張卡最大嘅問題就係喺白邊啦，其實好多卡都有白邊啦，呢2個位啦。仲有呢度都有個少少嘅白邊啦。已經係8899噶啦，完成噶啦。因為嗰個頂帽嗰個位咧，大概係呢一個位置啦嚇，再指多次，大概呢度咧有個壓位，而家就基本上睇唔到啦，冇乜。OK， 好靚啊呢張卡。但係咧就必須要清潔啦，因為亦都會連埋頭先嗰張攞去 PSA grade 嘅呢個卡主啦。好多啲點點啦，因為始終要放到好大先見到嗰啲污糟啦，因為呢張卡都比較鮮色啦，所以好多污糟嘢就未話完全睇到啦。我哋做完清潔就基本上可以完成噶啦，冇晒白邊，靚仔。OK 嚇。有咩問題可以 PM 我嘅，冇問題嘅，因為可能會遲少少覆。OK，
唔介意，即係大家交流下就得㗎啦，好嘛？好啊，咁有咩需要查詢或者好多即係啲卡友都問我，你買呢啲工具啊，喺邊度買啊，喺邊度訂啊，邊樣好啊？呢啲拋光蠟邊隻好啊？因為其實我試過好多隻，海綿試過好多隻，而呢啲咁樣所謂透明嗰啲亞加力膠板咧係用過唔同嘅 size 尺寸嘅，咁得出嚟有個比較好嘅，即係呢啲工具可以一個建議俾大家，因為你買太大唔好，太細又唔好，海綿唔索水嘅又唔得，或者係等等啦，咁所以都會影響你處理呢張卡嘅嗰個結果咯。OK，咁好靚啊呢張卡。OK，咁有咩 PM 我？拜拜。